嗨，我係 Pat。今個新年，首先祝大家恭喜發財，身體健康，萬事勝意。就係咁樣，我想評論下林鄭月娥除夕期間到咗沙田嗰邊，見到一位寡弱無依嘅老婆婆，就露宿喺街頭啊。就佢同老婆婆了解個情況之後，搭多兩嘴就即刻俾咗500蚊，就俾個老婆婆。呢件事一傳到蘋果或者其他傳媒咧，一係就繼續有啲網友不斷鬧林鄭月娥係偽人，點樣偽君子啊！就我又唔想睇啲鬧戰，因為都新年啦，除舊迎新，你明白啊？本來除夕係一家人值得歡樂嘅日子，但係睇完呢個新聞嘅人，睇到你哋啲言論，香港究竟可唔可以多一日安寧？你哋諗下。但係除咗嗰啲鬧人嗰啲呢，我真係唔想睇之外，最緊要咧，我都係要讚一下胡國興呢位退休大法官，真係聰明。就佢言論一到即止，一點即止，就講老婆婆若果收咗林鄭月娥嗰500蚊，即係林鄭月娥好心做壞事，老婆婆就當場違反咗，就克取施捨罪嘅，應該係佢就會罰嗰500蚊之餘，仲要坐幾日監。不過呢個老婆婆嘅身世，我的確都知道幾可憐。佢事實上就係湖北嗰邊有啲人有兩夫妻，就即係佢哋又要借錢，所以逼阿老婆落香港，就俾啲錢俾湖北嗰班人，好可憐。所以胡官最後亦都提到，就若果發生呢啲事，就去留一啲聯絡俾社工，就俾社工跟進佢 case， 俾一啲社福機構去幫助佢。呢個我都想講好耐，克取施捨罪呢條罪，我根本認為係垃圾。點解咁講？我試問下，究竟香港幾多個地區有貫徹落實執行呢條法例？好少數，真係好少數。因為人性啊嘛，人性見到乞兒，見到佢身世咁可憐，梗係捐俾佢。我都聽過平等分享計劃，就係唔係捐錢，而係捐啲有需要物資俾一啲露宿者。我哋都要俾佢尊重啦，就唔好成日講到乞兒咁可憐。好啦，咁樣都違反喎，違反咗邊條法例？就係頭先所講克取施捨罪。你要知道，施捨唔單止代表錢，仲要代表物質。你明白？你要知道，露宿者嘅心係好有尊嚴，人係要有尊嚴先至可以做人。佢哋唔係想話接受胡國興所講，就社福機構嘅協助啦，就點樣？就算社福機構要親近一啲露宿者，到深水埗嗰邊，到觀塘 APM 附近，就幫助佢哋，亦都會違反克取施捨罪。頭先所講，所以呢條法例係有好多矛盾，好搞笑呢條法例。所以就真係我勸以林鄭月娥又或者胡國興、曾俊華又淑儀，見到呢一件事，理解完個情況過後，更加應該做特首嗰時候，要立刻落實撤除呢一條法例。所以我好想咁講啦，你哋香港人真係冇腦，居然去支持呢一類法律嘅落實。你有冇尊重過人啊？人哋做乞兒係因為佢唔俾人賞識，係因為佢身體殘缺，可能係咁啊，可能失業啊，可能經濟情況。乞兒唔係法律要管制，係社會嘅現象，係後遺症。你哋香港人講到話點啊？有假和尚，所以要杜絕乞兒。你明白啊？呢個經濟情況，你咁樣即係你係屎啊！所以你呢要俾人劈，打到你死為止。有冇尊重過人啊？我話俾你聽，如果你一日冇錢啊，要乞人哋嘅食，你會唔會去聽啲説話？呢咁侮辱人性嘅説話，你要做啊？乞兒好難做，我話俾你聽。你哋又話嗰個假和尚
嘅問題咧，更加要令香港醒覺，要去嚴格落實黑取師寫罪。我係絕對之唔贊成，因為點解啊？就係嗰啲乞衣、嗰啲露宿者係佢哋冇工作，係一個經濟社會問題。而你哋所指嘅犯罪集團，亦都只係一小撮。你哋唔係要殺一儆百，我警告你，唔係殺一儆百。我話俾你聽，最緊要嘅做法就係要查清楚佢哋真相，將佢哋捉晒返嚟，同埋就實施一管制。就算係乞衣，都係人其實本身都要實施管制，先至令到成個社會嘅運作暢順。就唔好喺一啲地方就阻住晒啦，不如喺一啲地方俾佢哋有啲才藝嘅表演，俾佢哋一啲地方俾佢乞食。就算冇啊，其實人係真係好想表現自己嗰一面俾人哋睇，就好似我，就好似 YouTuber， 其實都係人嗰個本性所產生、所使然出嚟。冇人會話自己冇用啊！係人哋話佢哋冇用，所以先至話冇用咋。香港人醒下啦！你哋咁歧視乞衣，咁你又去做啊？你有冇試過？你有冇試過敍利亞？所以我今日真係好想分享一樣嘢，究竟香港點解要咁呢？究竟我哋點樣可以幫助到啲乞衣一啲人？最緊要平等，一個基本收入，呢個真係重點。我睇過一個基本收入，就全民基本收入，佢呢個實驗係好有邏輯嘅，希望大家上網去睇下。雖然乞衣唔能夠完全咁樣杜絕，但係我哋唔應該歧視佢哋。多謝大家！若想關注我更多新奇有趣嘅事物，即刻撳訂閱同埋睇下我嘅 Facebook。多謝。